今日同大家試下呢個芫茜拉麵，仲有大推嘅刺身多，充滿日本風情嘅炸雞，同埋大阪燒，仲有好有創意嘅雞軟骨餃子啊！呢度就係上水一名屋台料理，唔講咁多，去片先。哇！個芫茜麵嚟啦，我哋壓咗一個芫茜嘅麵啦，因為咧佢呢個幾好嘅，佢得可以俾你剔揀下啲麵係點樣啊，同埋咧嗰啲即麵曲麵都可以揀啊！我哋好期待啊呢一個，我覺得芫茜控咧真係要試下。咁啊，另外咧仲嗌咗一個，佢另外有另外一張紙再嗌嘅精選綜合刺身當嘅定食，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試咗個芫茜麵先啦。哇，其實佢都算好多喎，呢一個都算好多。佢係夾得起嘅成束嘅。好熱啊！好啦，咁我拍起有成個芫茜咁樣咧，放咗入去先。唔得，因為我咧成個芫茜咧一大束放咗去咧，我覺得都幾充足啊呢個味。但係我覺得係好食嘅，因為我本身都芫茜係 OK 嘅，都中意。細心再品嚐下個湯底先。好濃郁喎，呢個真係。你都睇到佢咧比較應該係咁樣啲結結地，即係佢唔會口水啊。佢成個味道嗰個配合，我覺得配合得好好啊呢一個。咁另外仲有個溏心蛋，好靚啊！溏心蛋，同埋佢有幾片一個叉燒，一塊紫菜，試下呢一個叉燒。咁佢都好食啊！我覺得佢個肥瘦咧都好適中咯。佢唔會話真係去到好黑，不過不失嘅一個，因為佢薄啊嘛，始終我反而係好中意食肥膏嗰啲位。但係最出色都係呢個麵嘅湯底同埋嗰啲芫茜。即係成個口都係滿滿嘅芫茜味啊！呢個大阪燒嚟咗啦，個樣就係咁樣嘅，睇下先。都有我塊面咁大喎呢個。OK，咁我哋試埋呢個大阪燒先。我哋今次揀呢個章魚嘅大阪燒，有好多呢啲木魚碎。哇，好腍啊！呢個嗰個夾角，我覺得呢個好食喎呢個。
因為佢比較綿啲。我唔中意太硬咧，嗰啲粉咧好煎到蛋餅嗰啲咧。我呢個係啱啱好嗰個軟熟嘅程度啊，同埋咧佢好多醬汁加埋，咁個味道就會豐富啲。唔係應該係個章魚，即係魚粒加個章魚啊！好，我試埋呢個咧，好感興趣，因為咧煎就係咁樣嘅個樣，呢個係雞軟骨嘅餃子，佢有個汁，開埋個汁。好啦，唔客氣啦，我食埋呢，試埋一先。佢係一般嗰個醋嘅汁咁樣嚟。佢咬落去係好多軟骨嘅碎係 blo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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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應該係咁樣形容。係好多細嘅軟骨喺入邊。哇！我反而個口感我覺得好好啊！因為本身咧，會食雞軟骨嘅人會接受到呢一個口感，但係啲人可能會覺得要咬啊嘛。但係脆㗎，入邊嗰啲好細嘅軟骨都係脆。可以喺到我比較期待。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食刺身啊，好，我睇下呢個先，有啲乜嘢？咁我睇到啦，佢都算幾多款嘅，有三文魚子啦、赤貝啦、墨魚啊，跟住三文魚啊、三文魚嘅蓉啊，都有，好豐富喎！佢呢個，因為個湯有個少少嘅配菜，咁我哋又加咗呢個。佢呢個照出就加咗個炸雞，但係個炸雞係勁靚咯。我不如試咗個炸雞先啦，我覺得好吸引嘅，係睇到炸，呢邊有啲葱喎。佢個味道 OK 嘅，但係唔係真係佢出晒汁好 juicy 嗰度。有少少比較乾啲，我可以睇下呢個。咁我加少少豉油落去先呢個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食華沙比，我食過問起佢先嚟埋呢個。嘿，放埋一邊。我每款都試一啖，都 OK 嘅。因為本身咧，點解我係諗住咧係嚟試呢個拉麵噶嘛？咁我就冇預期啊，呢啲會唔會都係好食嘅咧？因為刺身係最講究佢新唔新鮮嘅啫，都唔錯啊！我覺得係呢個可以。但係即係佢哋中環呢樣嘢，但係嗰種可以。咁赤貝都 OK 喎，俾添埋呢個。墨魚一般啦，好肥啊！唔好整體上呢個唔差啦。好，我都試埋呢個吞下魚嘅肉。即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刺身方面就一般啦，不過不失嘅 OK。但係我出食就係個拉麵，下次我會再上嚟咧試下其他唔同款式嘅拉麵，因為咧
佢頭先睇過啦，我覺得佢除咗呢個唔知大家接唔接受到個芫茜之外咧，佢仲有呢一個松露同埋黑薯，亦都係我下次會想嗌嘅之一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食完啦。咁咧我就覺得今餐都 OK 嘅。我哋俾呢個，我個人覺得，因為我本身中意食呢個芫茜，咁我就會俾8分。因為咧我頭先食嗰個當飯咧，最 OK 嗰個係呢個油甘魚啦，同埋嗰個吞拿魚嘅刺身，我覺得嗰個幾好食。咁咧同埋我覺得佢有好多一啲少少嘅配菜啊，同埋有一啲貼品，我覺得唔錯，成個 set 咁樣咯。所以咧就睇下次唔知大家會食啲咩拉麵咧，可以咧下面咧留言啦，咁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翻我哋條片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